小米娜係我妹嚟嘅喎。瞓覺啊，同真成佬瞓覺啊，係啊，在家係嘛？今日你老老實實踎喺屋企啦，正哥佬，出來都冇用，真係㗎，出來都冇用啊！今朝早同我個狗仔睇醫生啊，出鼻水啊，大雨，所以就叫你冇出去，喺屋企播播算數咯。真㗎，喺屋企播一播算啦，冇俾佢停播就得咯，係咪先？冇係啊！我同你講，我屋企嗰隻，我個細個佢冇係感冒㗎，佢係喉嚨啊，喉嚨食咗上火。唔信啊！你唔信我呢邊大雨咩？係啊！你要堅持直播啊，正哥佬，你冇播下播下停啊！我呢邊都水浸街咯，你話唔信啊？正哥佬都係增城呢邊個，點會話唔信嘅呢？前面嗰個人呢就唔係點樣，後邊就有睇點，前邊呢我就覺得冇咩作用。係啊，我自己認為，因為你後邊嗰啲睇點啊夠清楚啦。水浸街係正常係嘛？冇食咁多荔枝啊！你啲閪佬啊！我嗰隻細嘅就係前面嗰個人仔太模糊啊！一眼望落去望到後邊，只會睇後邊，唔會睇你前邊。我屋企嗰隻細嘅就係食荔枝食得多，阿叻哥你唔好當飯食喎。係啊，真係當飯食就唔好個。前邊嗰個人仔真係冇咩用，你可以一係除非你整清楚啲，就係模糊咯，太過蒙查查。問題我個細嘅呢，我嗰個二胎咁細，佢點聽你講啊？今朝早又冇咗我成嚿水咯，開咗啲噴嘅。俾佢噴一噴後，咁就冇咗我成嚿水。嗱，增光嗰邊中個大雨喎，正個佬真係冇出去喎，冇呃你㗎。而家突然間個天跌落來咁樣，你可以複印我㗎嘛？小辣條你可以複印我㗎。哇！如果我係親去嗰度播㗎，肯定淋到周身濕過我啊！我係去嗰啲診所細嗰啲，係啊，去細嗰啲啊。如果係去嗰啲咁嘅維修廠嘅，冇幾嚿水你都冇諗住返來喎，掛個號都要20蚊雞。求其去嗰啲診所執啲糖仔返來俾佢噴一噴。係啊，排隊都好多人都係食咗荔枝啊！呢排個天氣啊，感冒㗎咋？你以為啊？你睇下幾誇張，水浸街，聽日又休息。係啊，聽日又休息㗎啦，唔使講㗎啦。你可以將我嗰個512複製過去，知冇知？阿辣條，唉，揾錢就用，揾錢唔好難啊！揾錢就唔容易，使呢個東東呢就使得快啊！你知唔知？就冇得報銷嘅喎。之前呢就話用嗰個虎口簿，用個簿仔，佢就話有得報銷嘅。你睇嗰啲小感小毛啊，38、39嗰啲佢都話有得報嘅，家下冇得報啊！舊年開始就冇，如果你係要有嘅呢，佢就要你辦一個身份證，細蚊仔都要辦身份證，7生3個月就要幫佢辦咗，然之後呢就要辦一張嗰啲咩卡，好麻煩啊！以前都唔係咁噶，以前就攞個簿仔去就得噶啦，攞自己個戶口簿啊，
係咪？你睇下家下嗰啲人登記都冇使補咯，佢去維修廠佢反而要補，頭痛嘛？你話係咪真係頭痛？難搞，真係難搞。